大雄啊，你唔好成日咁樣喺屋企 hea 啦，間唔中都要出去玩下噶。吓？算啦，我咁樣講你都唔會出去噶啦，因為咁凍啊。你明就好啦，就算出去外面都唔會有啲咩得意嘅事噶啦。唔小心冷親嘅咪仲弊。不過如果落雪又唔同咁講喎。如果落雪你就會出去外面玩？落雪會好好玩嘅。好啦，一於令個天落雪啦。可以令個天落雪？氣象紙。呢個法寶其實係未來小學嘅教材嚟㗎，用佢就可以好簡單咁體驗到翻風落雨等等各式各樣嘅天氣，例如撳風嘅掣就會，至於撳雲嘅掣就會。俾我試下。呢個掣就係係落雨掣啊！之後都係出去外面試好啲啊！係啊，去外面好啲。而家就將氣象紙擴展至成個花園，放大電筒。咁大張應該夠啦啩？你想要點樣嘅雪啊？如果係雪嘅話，唔係就淨係得白色同好凍嘅雪嘅咩？其實雪都有好多種類嘅。如果要滑雪，最好就係粉雪；如果係做雪人，最好就係牡丹雪啦。係咁，我要牡丹雪啦。OK。係雨啫喎。喺雲裏面，水係會結成晶狀噶，而呢啲晶狀亦即係雪。但係喺跌落地面嘅過程中，融化嘅就係雨，落到地面依然冇融化嘅就係雪。雪同雨原本就係同一樣嘢。哇，係雪啦！落雪啦，落雪啦！犀利啊，係雪啊！只不過係落雪啫嘛，已經咁興奮啦。咁又係嘅，可能因為呢一帶好少落雪啦。已經開始積雪啦喎！過多幾個字，成個花園就會有大量積雪啦。乜要咁耐啊？喂，等陣啦，大雄你去邊啊？積雪夠厚就叫我啦。啲積雪仲未夠厚咩？啲雪夠厚。哇，係！哇！好，我要做個大嘅雪人。哇！好凍啊，手都痹晒。大雄，你要加油啊！唔得啊！喂！哇，真係好暖啊！好暖啊！哎呀，本來想做個大雪人噶，但係因為太凍做唔到，真係好可惜啊！如果有暖嘅雪，就做多幾個都唔會有問題啦。喂呀，大雄啊！暖嘅雪哇，我諗就算係哆啦 A 夢都冇辦法可以做得到嘅啦。話你聽啊，呢種雪雖然好奇怪，但係都唔係做唔到嘅。雪轉換器，由於有好多種轉換器，所以可以製造好多種雪嘅。想要覺得暖嘅雪，就用呢個啦。又試落雪咯喎，你試下摸下。好暖啊！啲雪真係好暖啊！因為呢啲係暖嘅雪嚟噶嘛。我而家覺得熱啊！咁樣睇嚟，要做幾多個雪人都唔係問題啦。好重啊！喂，有冇一啲會自動變成雪人嘅雪啊？你講咩話？你講咁過分喎！我到底係為乜嘢做呢啲事噶？算啦，你就變成黐頭毛咁似係暖爐邊啦！哼！機械人歇斯底里嗰陣真係好難睇啊！可能因為太嬲，所以跌咗喺度都唔知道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原來有雪人雪噶。淨係得呢度開始積雪啫喎，原來係咁，佢會淨係落呢度。
已經做咗一個巨大嘅雪人啦！仲有好多唔同嘅轉換器喺度喎，係咁好啦，一於就全部試晒佢啊！個雪人好大啊！靜香，我哋一齊嚟玩雪啦，可以落好多種唔同嘅雪啊！真係啊！到底要試邊個好咧啊？雪公雪、雪人雪我就知啫，呢個即係咩咧？不如就試下呢個啦。就咁睇，只係普通嘅雪啫喎。係啊？係乜嘢啦？唔知啦。哇，好壯觀啊！雪做嘅城啊！原來雪公雪係自動變雪城堡嘅雪。入去睇下啦。犀利啊！雪做嘅城堡真係好浪漫啊！大雄，哎呀，係咁，跟住試邊一種雪好咧？禮服裙雪呢個都好喎。係咩嚟啊？好靚啊！係雪做嘅禮服裙，哇，好靚啊！真係好好睇啊！係咩？跟住嘅係打雪戰雪，到底係咩咧？製造咗好多雪戰用嘅雪球出嚟喎。哇，好凍啊！喂，胖虎，嚟打雪戰啦！係咩嚟噶？你做乜嘢啊？有冇問題㗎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彈藥，所以冇問題嘅。我定會掟得中你企嗰度噶，俾你睇下巨人隊投手嘅技術啦！成啦！可惡啊！打低佢啊！好嘢啊！大雄咁囂張，要佢投降啊！一於令到大雄佢後悔，向我哋挑起呢一場雪戰啊！好啊！係咩嚟噶？係咪大炮啊？係大炮雪整出嚟嘅。發射！係啊！好，再嚟一發！冇！好嘢啊！真係厲害咪啊！小夫，你冇事啊嘛？等陣啦，小夫。大雄，你真係好過分啦！你個胖虎好頑強啊！連續發射！喂，咁樣嘅嘢，我係唔會。嚟啦！超大炮彈發射！我係唔會輸噶。媽媽，整坑嘅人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。多謝你啊，大雄。大雄，靜香，哎呀，已經咁晏噶啦，我要走啦。我要去學小提琴啊，再見啦。等陣啦。咁快走噶？仲有好多轉換器都未試用過。雪裏雪，應該會幾得意喎。等我試下先。大家成日都講嘅雪女咧，其實係民間自古流傳落嚟嘅傳說。大雄點解咁夜仲未翻嘅？到底咩事咧？
大雄喺咁凍嘅天氣，竟然喺外邊玩到唔知時間都有，希望出邊唔好落雪啦。萬一冷親感冒就大件事咯。啲人成日話小朋友唔怕感冒噶。冇錯係啊，只要跑起嚟就會好暖，冇事嘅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救命啊！老鼠妹一直係咁追住我啊！哇，好似涼咗啲咁喎！哎呀，唔講住啦！救命！